我叫梁卓希啦，我今年16歲，我係嚟自香港嘅中學生。我覺得我嘅上排牙咧就比較突出啦，同埋我下排牙就有啲唔齊嘅問題啊。咁我係透過呢個社交媒體網站啦，咁就有一次就碌到呢個廣告啦，咁跟住就嚟咗呢度去做第一次嘅門診咁樣。希望我箍完牙之後會可以上下排可以對齊啦，咁跟住食嘢可以方便啲，同埋刷牙都會好刷啲。我覺得呢度嘅人都好好啦，例如可能我喺接待處嗰度都會有人主動去遞水俾我哋啊，咁跟住又唔會等好耐，跟住每一個人都好細心咁樣去講解，唔明嘅佢都會同你講。我覺得佢哋全部都好專業啦，可能啲護士喺講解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做得好仔細啦，每一步佢哋都會提醒你啦。咁佢哋除咗教識你可能普通嘅就咁戴牙套啦，佢哋仲會提你好多細節啊，或者平時日常要注意嘅一啲事項，就好細心。